睇翻風暴最新消息，天文台喺啱啱嘅時間改發3號強風信號。天文台係喺啱啱嘅時間改發3號強風信號。3號強風信號現正生效。天文台考慮喺下晝1點到下午5點改發1號戒備信號。張嘉欣報導。哇咩㗎？哦，細數唔係好正嘅對唔對？對，是，哦耶，咁樣啊？咁樣。嗱，呢個咧係白色嘅別上有咩係別嘅上咧？就別入去，咁咪好多咯。有新聞蓋之後咧就喺到撳車門方向，之後咧就喺乘客氣球爆，跟住就先揾乘客列車嘅事故，之後就搞一架 M 傾車向連接位嘅氣球位。之後就睇氣球爆裂嘅程度。睇返風暴最新消息，天文台喺啱啱嘅時間改發1號戒備信號。天文台喺啱啱嘅時間改發1號戒備信號。3號強風信號仍然生效，天文台下晝1點之前改發1號戒備信號。
樣，咁咧之後咧，就係咁樣，咁就會。等等啊！喂，聰啊，你個電話有幾多錢？你撳一撳有幾多錢嘅？打俾我入去咧，快脆脆，我等你電話。193啊！現在先打啊！現在先打。你打俾我啦，你打俾我先。拜拜。沒有號碼喎，其實竟然睇返東部最新消息，天文台係啱啱嘅12點32分改發1號戒備信號。重新講一次，天文台係啱啱嘅12點32分改發1號戒備信號。1號戒備信號完成生效。天文台話喺2點取消所有熱帶氣旋警告。喂？開始查下吧。首先呢，就係咁樣，哎呀，睇得到200下電台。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參道。
第二个是这个喂，你話撳嘅電話有幾多錢啊？等我哋撳啦，仲有幾多錢？正90。